咁我又好好奇問啦，點解你哋4個人組織一齊玩音樂嘅？點解唔係3個唔係5個嘅？因為我哋其實古典樂咧有個編制叫 string quartet，即係弦樂4重奏啦。咁就係由2部小提琴、1部中提琴同埋1部大提琴組成嘅。係啦，咁所以我哋就做咗一個 string quartet 嘅一個樂隊咁樣咯。哦，有啲似我哋喎，財三一個做西裝，2個做副1個。哦，係喎。哦，原來咁樣㗎。分享一個咧，你哋玩音樂咧特別感動嘅 moment 係幾時啊？我哋4個咧一齊出去拉 wedding 嘅時候咧，有例如新人入場嘅時候咧，我哋去拉琴啦。咁嗰啲位我自己拉嘅時候都會覺得特別感動嘅，係配合埋嗰個畫面嘅話。同埋個環境啊，個氣氛啊。個氣氛好重要。所以弦樂4重奏個聲係夠 warm 嘅，係夠溫馨。